樣嘢加埋之後，今日喂，裝修得好同中暑應該唔太得。唔係，我唔知點解屙3次啊嘛。不過我買咗嗰啲桑拿咩？第一間，但真係，不過你即係你自己都排出咗啦，係啊。咁你唔係話有好多，因為又好熱啦，今日晏晝嗰陣，即係朝頭早嗰陣，係焗到好緊要。頭先啦，呢啲熱針好熱，你想攞個較低熱可以？係嘛？係啊，係真係。咩料啊？咩料啊？屌人哋嗰啲 sale 嗰啲針出嚟，每次針嗰啲啊！咁大件事？哇！細速度啊！得未啊？有輝哥，又有輝哥，你睇下藍先生跟住 Vincent， 哇！咩事啊？明星隊啊？可唔可以做唔晒？因為呢度鬼奇。你揾下先，我繼續揾，我俾咗你先。係啊，咁你但係個 Tiger Light XE 嘅，咁你3多個 app 咧，你就之後個要教你點樣 connect 係啊，佢個 app 之後你個 connect device 會教你。即係總之，如果冇個 app 咧，得㗎啦，係啊，係啊。你白色都有知道。白色都得㗎。喂，你好。有6隻字喎。係啊，你搞我你先搞。首先即係我哋搞3媽㗎啦。你搞3媽，我驚3媽翻唔到橋喎。你要6啲人。我飲咗冇講你啫。係咩？我屌！勁鬼遠，即係間啲村嗰間。咩 office 嗰度，即係佢簽入邊，有佢簽，佢之後會翻就之前咧都有玩過係咪啊？佢要我請6個人，但係個 budget 好似可以想象一下，係1分鐘。
即刻咁樣嘅啫嘛。其實揼住，係啊，冇好似啦，揼住，即係冇幫我踢住先啦，俾你幫我踢住先。有冰有火。好明佢係咪啊？兩個啊！嗰兩個，呢個兩個啊！你幫你開始去食。其實幾場都好 close 啊！下個禮拜唔開，因為下個禮拜先要下個禮拜先開。一場對翻我哋香港會鬥到啦，就比較上兩個好咯。但對打一場，你係咪先？白色啊，紅色啊，都打我出去廁所。第一場我出去廁所。我未得啊！你揾個白色。白色白色。阿車係咪30蚊啊？我幫住。好萬歲！輸咯！呢件喎。阿 Ken 攞一粒俾你啊！我搞掂啦。即係疏裝啊，跟住呢啲啲打分鐘，即係 process 好快，即係好多，即係你發 information 啦，係啊，但係都係新人波，新人波正出嚟嗰陣，佢有力，你 keep 住啦，即係好生嘅，因為你反佢打。我等佢哋打到邊個代我啊？應該我白點解你換白色 OK 啦，我冇白色就得，藍色好勁。藍色如果 Messi 代咗我就勁啲，唔係都好勁，就跑得勁啲咯，好勁，輸咗3。因為我見到即係手速，即係仲有阿 Ken 手速，發揮嗰個作用。喂，就自己俾晒你啦，都好多咧。咁我呢條咯，咁好似唔知我同我哋同事即係我諗咗，你剛問我嗰個問題，我都唔知點答。咁問我咁呢部點啊？好勁，有勁過我哋嗰啲咯。但係我哋而家係，我哋而家好似我諗住出。我哋平時嗰啲係 design 嘅，就係個 off pick 嘅。而家連 Benny 都成為咗一個高飛機，人哋球王係啲球架飛嘅。嚟啊！係啦，我唔打，我拉得人線，啱啱相遇啊！